兄弟攞車未啊？要排隊搶啊搶啊！我攞咗車幾個星期啦，咁樣而家係開始見到有啲污糟喎，因為我啲咧完美主義啊嘛，係嘛？有啲污糟喎，咁我唔禮頸啦，咁所以咧今日咧就講下點樣泡洗車啦，同埋咧係自己做一個鍍膜嘅，係一個簡單嘅鍍膜，咁啊保障架車，咁啊容易啲下次清潔咁樣。你哋幾耐洗一次車啊？個禮拜會誇啲啊？啲人就通常2、3個禮拜到啦，我就好懶嘅可能1個月甚至可能1、2個月先洗一次。洗完車做咗個鍍膜咧，咁你就可以耐少少洗車都唔緊要咯。你而家夏天嘅冇所謂啦，你個禮拜出嚟洗都得啦。咁但係你話冬天嘅，咁係唔係要下去嗰啲噴嗰啲咩 touchless 嗰啲咁樣機咧？就其實有少少傷車嘅，我話你聽。咁最好咧，都係入 cons 自己去嗰啲室內嗰啲咧，分開好多格嗰啲洗車嗰啲洗車房啦，咁你自己去動手自己做。咁啊，冬天嘅你咪1個月、2個月洗一次咯，你冇計㗎，係嘛？嗱，我今日咧就睇下同大家講下泡洗車啦。咁呢個咧咁樣嘅呢個牌子咧係泡洗車界嘅名牌嚟㗎啦。呢啲都係我上網揾啊，而家我揾晒資料俾你哋，咁你哋記住晒點樣買翻嚟就可以用㗎啦。咁呢啲咧咩 pH neutral 啊嘛，係嘛？中間呢度啊，咁啊唔傷車嘅咁當然啦，我哋要跟個噴嘴啦。嗱，如果你買呢啲咁嘅水壓高壓水槍嗰陣時咧，其實咧都會跟過呢啲咁樣嘅，但係有啲咧就唔跟嘅，好似我呢個咁唔跟，咁我又要自己再買咯。咁我哋咧首先咧就入咗啲水先至落呢啲番梘泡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落咗番梘泡先咧，調轉咗嘅話咧，你一擠水落去咧，就全個樽都係泡，好麻煩。嗱，落幾多份量咧？你落5個蓋呢啲咁得㗎啦，差唔多。大概咩啊？70個毫升啊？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。唔好多啊，唔好多啊，咪真係啱啱噴出嚟真係好大鑊，因為佢呢啲咧係超級多泡嘅。噴泡嗰陣時係扭到最大咯，係嘛？對住呢個位扭到最大。嗱，首先咧同架車濕身，同架車濕身先啊。嗱，噴濕咗之後咧，咁啊將呢個白色嘅頭咧，通常都用白色嚟噴車身噶嘛。咁你掹咗呢個咧，就插呢個落去，就咁懟呢個落去。哇，見唔見到啊，兄弟？蜜瓜味，我搞一隻蜜瓜味。你同啲你喺出邊啲油站咧洗車咧一樣㗎。佢都咁嘅原理啫嘛，係嘛？車頂都唔好忘記啊！哇！你2嘢就差唔多用晒。咁啊，等佢幾分鐘啊！我哋要等佢幾分鐘啊，3、4分鐘。嗱，呢啲咧洗車嘅時候咧，最好凍車去洗佢啦。你唔好熱辣辣咧，當正日頭啊，或者啱啱揸完架車翻到屋企咧，你就諗住啦，喳臨啊洗車，凍車攤凍佢，你先好洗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好多印啊！嗱，而家咧搞掂咗之後咧，我過水啊！嗱，我自己咧就唔會用啲咩布啊、海綿咧去捽架車嘅，因為咧呢啲咧你就咁沖咧，其實90% 嘅啲泥沙啊、污糟咧都沖走晒㗎啦。其實剩翻好少、好輕微嘅咧黐住架車，你間唔中咧汽車美容店咪洗一洗佢咯。但係如果我哋自己搞、自己掂嘅話咧，一間一個唔覺意咧，就會整咗好多嗰啲橙皮紋啊、太陽紋嗰啲喺個車身度咧。
你自己盞搞。所以咧，一般嚟講咧，我哋求其擠下佢嚇，揾啲泡泡嚇洗下佢，再打翻個簡單嘅鍍膜，其實已經 OK 咯。嗱，跟住咧主角出場。其實我哋洗完架車之後咧，嗱車身仲係濕噶嘛嚇，即係唔好俾佢乾嚇，唔好俾佢停。車身仲係濕嘅時候咧，我哋噴呢啲喺上邊咧嚇，呢個係嗰啲咩鍍膜啊嘛嚇，呢啲私火鍍膜。咁我哋唔需要次次每一年都要揾汽車美容店啊，自己做一個簡單嘅鍍膜都可以。咁啊向住個車身咧噴幾下，然之後咧就揾啲高壓水槍咧係咁擠佢嚇，一個化學嘅反應，一個化學嘅效果咧，就令到啲鍍膜呢啲水咧好平均咧就鋪滿你嘅車身。嗱，再講一次，洗車呢啲嘢咧，我通常咧就崇尚呢啲touchless 啊免觸式嗰啲嘅。你話如果我係要下下都揾個海綿啊揾個刷啦係咁捽係咁刷咧，我話你聽，你要追求極致嘅你就冇得搞嘅，因為咧車嘅嘢咧死物嚟嘅，即係你冇得搞嘅。你過多幾年係新車，你梗係好愛錫啊點樣啊，成日要保養住佢啊，打理住佢。你有冇過多幾年，你又邊啲文係咁踢佢，係撞佢，屌你都唔 care 啊！我話你聽，所以咧人嘅嘢呢啲咧就係但求玩下，加拿大開心下，屌咪鳩走咯。嗱，譬如我示範下喺呢個位置，嗱你而家佢水仲係濕住嘅，咁我噴幾下，跟住咧你等幾秒咧，你好擠水槍啦。嗱好啦，咁樣之後我就知啦。係咪都見到啲效果係嘛？嗰啲水珠係咁走開咯。因為點解咧？嗱，因為呢啲車咧好鬼衰嘅。嗱，佢嗰啲黑色嗰啲咧，又話係咩鋼琴黑啊，又令黑啊、亮黑啊嗰啲咁樣。你唔打理佢咧，屌你過多幾年咧，佢啞咗色咧，你翻唔到轉頭，你搞唔掂。嗱，每一次咧，你做一世達啊，你唔好屌成架車噴完，你先至去開水槍擠佢。咁你一噴呢度咧，你揾水槍擠噶啦，幾秒之後你揾水槍擠噶啦，你唔擠佢咧，佢乾咗一笪啦，鉗咗喺度。嗱，你初初整咧，未必係咁完美嘅，你可能咧擠得噴得唔夠平均，但係冇所謂嘅，因為呢啲咁嘅鍍膜咧，佢過2-3個星期咧，佢就會甩㗎啦，咁你冇所謂㗎，咁咪甩咗咪下次再做過咯，係嘛？嗱，噴幾下，咁啊等幾秒啦，啲水。嗱，咁當然啦，汽車美容店梗係再仔細啲啊，幫你捽每一個窿窿罅罅，幫你捽到勻啦。咁你自己嘅咪揾支槍噴下，冇所謂㗎，係嘛？嗱，之前我同各位兄弟講過啦，轆咧呢個拎咧，我就做咗鍍膜嘅，即係喺美容店嗰度做咗鍍膜嘅。咁但係冇所謂㗎，你咪補一補佢咯，係嘛？一樣啦，啊噴濕咗先至擠嗰支嘢。因為轆咧好難搞啊，污糟啊！嗱，玻璃得唔得啊？得啊，冇問題噶，你一樣可以噴玻璃噶。你每次噴一細笪，跟住擠佢。車頂噴唔噴啊？梗係噴啦。因為車頂好多黑色啊嘛，嗱提一提各位兄弟，嗱水撥嗰啲位置咧，你唔好噴喎，好似呢塊玻璃啦，前面呢啲擋風玻璃咧，你唔好噴喎，因為你噴咧，佢冇問題嘅，但係個問題就係佢水你開水撥嗰陣時咧，佢就會刮啦，嚇佢就會彈咯，條水撥會彈咯。會跳咯，嗱兄弟，哇！你去噴完呢架車之後咧，真係輕咗10磅，因為咧都幾多工序、幾多功夫，即係幾嘥體力啊！咁咧嗱，而家咧佢濕滴滴嘅，你唔好用布抹佢嚇，唔好用啲咩羊皮布啊、咩纖維布抹佢，因為咧講咗啦，係免觸式啊嘛嚇，因為你如果你刮佢嘅話咧，真係萬一有一點半點黐咗喺架車度啊，咁你嗰啲咩太陽紋啊、咩紋咧就出晒嚟㗎啦。咁點樣搞咧？嚇，你唔好擺到乾佢喎。
嚇，你揸架車嚇兜出街飛水嚇，咁樣已經 OK 㗎啦，好嘛？明唔明白？咁啊，希望大家都有一架滿意嘅 RAV4 啦，因為真係等咗好耐啦，同埋好貴嚇，麻鬼煩，係咪先？好啦，講到呢度啦，中意我呢啲片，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啦，介紹俾朋友啦。咁如果唔中意 RAV4 唔中意揸車嘅嚇，都可以嚇推薦俾你仇家。拜拜。